你好啊，游水哥，係我踢你出去嘅，啱啊！你游完水未啊？你咪坐住阿輪子去游水啊！你唔心跌咗落海又唔係真心，真係唔好入我師傅得唔得？就 block 你係 block 你，因為我 block 咗你，所以我先 block 你，明唔明啊？但係所以我先 block 咗你啫嘛。係啊，所以你幾時游水啊？你游完水叫埋我啦，幫你推個紙啦，水底。你有咩窒啊？你點解要梯平要梯咁耐咧？你咪用輪椅去梯平啊？點解梯咁耐咧？你字都未 send 出嚟，我幾時可以梯埋？不如語音啊，或者 call 啊？你咪水底梯平，點解梯咁耐嘅？你係咪真係水底坐喺輪椅揸車啊？我喺水底推你得唔得？你唔好再喺度嘈啊！即係個 hell 啊！講啦講。係咯，係咯，啊！係咪令到佢今日好唔開心？佢唔開心咗成日㗎，你知唔知？你啲説話，你呢啲好傷人得㗎，呢啲咁嘅嘢。快啲講啊！關我鬼事啊！快啲都冇去錄㗎，講嘅。佢自己 record 㗎，唔關我事呢個。講啲聲咯。係咯，係咯。係就係我哋 lunch another invasion。哇！關我鬼事，唔係我講嗰啲嘢，嗰啲聲啲 voice。嗰日講嗰啲嘢唔係我講喎，把聲都唔啱。咁即係事實，對我嚟講呢個事實，即係睇邊個能力唔夠咪分手。平時波太官都係咁樣，同我班 friend 玩㗎喎。承認你好叻，咁你以後唔好再玩性別玩啦。OK，我冇問題啊。都俾你哋鬧，好冇問題，冇問題，我冇問題啊。好多次㗎啦，其實我冇問題啊。翻平時都係同班 allies 傾啊嘛。可以就係咁樣，係。咁完咯。失驚無神，中意就揾佢玩，唔中意就鬧佢。太正常。又點？我同 allies 都係咁㗎。咁啊，坐輪椅係。唔係坐輪椅唔係有講㗎喎。話俾人聽樓嗱，嗰啲唔關我事，我都唔係有講嘅。我 friend 攞咗部機咁樣錄音唔關我事喎，我講。講嘢唔係有講喎，嚇！咁佢講真，佢一次串我話我用咩叫放錢咩遊戲課金，我咪話翻佢咯。咁我都冇課金，佢點解一開始話我課金先？咁佢既然佢用呢樣嘢串我，我咪串翻佢咯。可冇嗰陣時佢講先嘅，呢個嘢佢講先，佢話我課金，我咪話翻佢。佢咁驚你話我課金咁，我咪話翻你課金咯，咁簡單。即係。依家多人發咩咩事？因為 rival 嗰單嘢攞呢隻啦。如果 rival 嗰單嘢唔關我事啦。rival 得 small business。嗰啲嘢唔係我講嘅，你知道一樣嘢。我都唔係有講嗰啲嘢，咁你打俾佢做咩啊？啲嘢都唔係有講，你咁關咩事？我話我個 friend 攞咗部機錄音，咁關咩事？啲嘢都唔係有講嘅。我哋咪一齊玩，係我哋一齊玩啊！係啊，做咩啊？咁你問我唔問佢嘅？
唔關我事喎。係一齊玩做咩？係做咩？物變天質喎，弱者再去渣，講真句。哦，係啊，我冇問題啊，我冇問題啊。好，就咁啊，Top tier。